呢度咧我就而家講住先啦。嗱，都係啦，車仔一個 test 嚟嘅。而家我哋試緊係咩啊？試緊 V 離嚟嘅，得唔得 ？V 離就上邊 ，CT 就下邊，車仔就特別啲嘅，同制我哋調翻轉嘅，得唔得？呢度咧俾電嘅，記住我哋係 secondary current injection test， 所以嚟講次級注電，呢個咧就係current 嚟嘅，得唔得？個 current 嚟嘅呢度係0至40，就俾佢啦，得唔得？下邊呢個係乜嘢嚟咧？息爐嚟嘅，呢個係息爐，每個窿都係即係咁樣，你可以用第一對啦，個息爐嘅。個息爐擺邊度咧？就係擺翻呢一度嘅，呢個係個息爐線。咁然之後插呢個息爐線得唔得？因為你要俾佢跳動嘅，清唔清晰？記翻你如果谷咗電俾佢，你要頭嗰陣時咧令翻0先，跟住先閂咗佢得唔得？唔好就廿幾30分即刻停咧，部機傷㗎呢啲。跟住你有一個嘅 M 標嘅，個 M 標咧就係調校翻你個注電嗰個嘅電流落去嘅，得唔得呢啲 ？OK， 咁我而家試嗰個嘅OCC 啦，而家試啦，注幾多 M 咧？嗱，我試下呢度就揀住先。而家咧我就注大2倍落去啦，2倍咧即係幾多 M 度啊？2倍即係幾多 M 啊？兩倍唔係，我係 OC 啊嘛。我頭先試10%啊，4 M 啦，係啊，啱啱係 M 叫0.4。嗱，有讀書唔同嘅，有讀書嘅人就揸住本書嘅。點解咧？你哋可能記咗入腦啊！呢啲就有讀書咯，你嗱，我想講係咩咧？而家我就 set 1.7 M 啦，已經係。我而家咧高過嘅2 M 少。而家咧我就 set 咧就係2.1 M 啦。你見唔見到咧？你見唔見到我呢度咧嗰個嘅V 離咧嘅盞燈啊？係啊，呢個就叫做急香。佢開始感受到，咦？喂，開始好似有 fault 嘅喎。咁你係咪有啲 fault 嚟到啊？咁佢講啦。嗱，如果校翻低個係2 M 嘅話咧，我而家咧1.5 M 嘅，你會見到個盞燈就冇用嘅。呢個就叫 pick up curve，即係我攞緊個 curve 啦，得唔得？但我哋唔係試少少，唔係試0.1倍啊嘛，我哋試2倍、5倍、10倍啊嘛，得唔得？所以如果而家2 M 嘅 pick up curve，我要試咧就4 M， 我而家校4 M 啊，4而家4點較準少少啊，4.02喺呢度。咁我按跟住我 reset 個 timer， 跟住而家咧就係注電俾佢嘅啦。OK， 如果去到你哋個表嗰度咧，應該係講緊幾秒跳啊？10秒係咪？而家咧出嚟嗰個數字咧就係10.2嘅，衰嘅會睇到10.2嘅咁樣啦，係啦。咁都準啦，你個要求嗰個10秒啫。將佢明翻先，跟住我reset，試5倍啦，5倍注幾多 M 落去啊？Good， 係啦。其實10 M 呢個數字咧，你可以睇到一啲嘢，可以再解釋俾你聽，好特別嘅10 M 呢一個係。而家我就10.1 M 嘅呢度啦，咁 off 啦 reset 啦。呢度咧，如果一俾佢跳動時間咧係幾多秒啊？再短啲嘅，因為 IDMT 啊嘛，係咪咁就睇下幾多秒啦。佢哋兩個出門應該係4.3度嘅。4.28咁樣啦，都係準啦，係咪？定翻0先 ，off 嘅呢度10倍啦，即係幾多 M 啊？20倍係啦，10倍。我而家咧就20.1 ，OK，off reset on 啦。因為我頭先 set 咧嗰個咧就係3秒錶，所以佢一定要停咧就係3秒嘅。因為3秒錶嘅定係咩咧？10倍底下咧係3秒跳動咁解。1.3秒錶係咩咧？10倍底下咧係1.3秒跳，呢個係個 definition 嚟嘅。所以而家係咩咧？3.0好準啦，係咪？用2分嚟 high set 啦，你教我點試啦 high set， 注幾多電落去啊？係咪真係24 M 啊？
24M 係 high set 嚟嘅，係啦。我係住幾多啊？嗱，我試你睇啦。我而家咧差唔多啦，24M 嘅一樣樣啊，有得點搞？我 reset 啱碼2.8秒，係咪你所要嘅 high set 個數字啊？上唔係，咁即係我要零翻零先啦。點解我而家 set 24M 啊？2.8秒，點解要呢個時間嘅？計翻個比例，good try 啊，good try 啊！咁其他想即刻嚟啊嘛，有個就即係踩界啦，就係即刻嚟啦。嗱，而家咧我就啱啱頭先教到24M啦，而家我就教到24M多過去嘅，叫到24.5M啦。你睇有乜分別啊？我而家咧就24點，我睇先啊，24.5M 嘅得唔得？都會24M嘅，而家試啦，off reset on。而家呢個秒數就係0.08秒。我哋翻嚟先，係啊，你翻嚟先。high set 乜嘢嘅定義咧？講咧就話佢係你遇到個時間咧就即刻跳啊嘛，係咪？頭先2.8秒佢嚟跳，但唔係叫做即刻跳，佢都係行緊嗰條嘅 IMT 嗰條區，得唔得？可能行緊尾段嗰度啊。但係我就估到佢如果24.5M咧，就係唔好24M 踩界啦，前多啲啦。佢一前多啲嘅話咧，佢唔係行緊嗰條 curve 啦，行緊嗰條斜線直落嗰度啦。咁所以咪要0.05咯，得唔得 ？OK， 所以如果你係好 sharp 嘅，所以一個係2秒幾，一個咧就係0.0幾秒，所以你咪見到佢叫做即跳咁解咯，得唔得？如果我係嗰個0.0幾秒咧，教咗0.1個 delay 落去咧，頭先譬如0.05秒啦，係咪？如果加多個0.1嘅 delay 落去，你最終幾多秒啊？0.15嘅，因為我加咗個 delay 落去啊嘛，得唔得？點解你要加0.1去咧？因為有陣時你唔想佢即係跳動得咁勁，你想再歸佢嘅，即係分佢歸嘅。嗰度仲要斜翻少少。係啊，你想可能再分歸嘅，你咪要教個 delay 咯。即係點扭啦？係啊，扭嗰條 curve 咯。咁 I 大嘅。有。咁所以就可以分區啦。係啦。OK。但係我唔考咁多啦，總之我想你識得分咧，行緊線嘅，同埋你一個就即刻跳嘅，咁樣嘅啫。有嘅，呢個有係 I 3個大。2個大有，3個大有。咁樣啦。OK。係啦。阿 Sir， 我想問你呢個讀數包唔包埋個 delay 嘅？呢個讀數唔包個 delay 㗎。嗱，我嘗試加個 delay 俾你睇好唔好？呢咁樣啊。而家咧我就加一個頭先0.05啦，我而家就係0.1我加個 delay， 我 send 俾佢。再試過啦，睇下得唔得啊？我安24係24.5啊。而家就24.5嘅呢個樣啊，24.5嘅 off 嘅 reset on， 而家就0.127，頭先就0.05嘅，冇 set delay，我 set 咗0.1落去，咪加咗0.1上去咯，得唔得？咁所以係咪都會0.1幾嘅？之後係啦，之後跳嘅，所以即跳咧就係0.02，而家夾硬加咗0.1落去叫佢 delay 嘅。所以第時考試咧，如果你見到咧加個 delay，你就要加個 delay 落去咯。咁如果你話我加咗0.1個 delay 落去嘅，你做出嚟嘅數字係乜嘢咧？阿 Sir， 我做到啊，0.05啊，我話係 high set 嚟嘅，係 high set 嚟㗎啦。我話你話揦嘢，你唔錯㗎。反應好啲㗎，認真唔係門詐我哋欺騙我哋㗎。如果欺騙阿 Sir 咧，好大罪㗎。唔好覺得我哋咁藍線就好明唔明啊？明唔明個 delay 啊 ？OK， 嗱，我唔做嗰個 EF 啦，我想你哋多啲時間啦。你哋個本書咧就有3版嘅，一個就係3秒幾，